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阿 Lam 林林。今日為大家推介一條超易行嘅市區美景山徑——樂富格仔山，全程約3公里，需時約1個半鐘，難度1星，景觀就5星。咁喺交通方面亦都相當之簡單。港鐵樂富站 A 出口，沿路行至樂富公園入口，咁你就會見到行山徑嘅起點㗎啦。話說格仔山啦，原名就係九龍仔山，又叫做雷達山，咁係一座小山丘嚟嘅，標高就只有98米。咁喺50年代啦，係啟德機場13跑道降落航道嘅必經地方嚟嘅。咁當時為咗方便機師導航啦，所以就油上咗紅白格仔相間嘅圖案。咁格仔山嘅名呢，就係咁樣嚟㗎啦。嚟到呢度有個分岔路口啦，咁左手邊就係去配水庫公園嘅，而右手邊呢就係去格仔山。而家先行左手邊去配水庫花園睇睇，咁由呢度直行上去啦，經過迴旋處，大概就需要幾分鐘時間就可以行到啦。哇！呢個草地超大，野餐一流。呢邊綠油油嘅大草地非常之適合小朋友放電啊！而且呢，人流比較少，環境又清幽喎。喺遠處呢，仲可以望到獅子山。咁假日嗰陣時呢，就可以嚟個獅子山山景下野餐啦，非常之唔錯啊！咁我哋而家兜返去頭先個分叉位啦，就去格仔山。而隔離呢度呢，就有個洗手間嘅，咁有需要嗰陣時啦就可以去啦。跟住圍網一路向前行，大概行1-2分鐘到啦，咁你就會見到有啲梯級位啦。咁就跟住梯級位向上行，呢啲梯級就比較窄啦，行嗰陣時就要小心啲。好快就見到呢條細細嘅標高柱，咁我哋就轉右手邊方向。呢度有一個蝦箭嘴，呢個箭嘴呢？哇！呢對咩啊？呢度有好多菇。
秘道啊呢度。哇！呢個叢林。哇！好似加頓山咁喺度。翻版加頓山喺度。哇！呢度環境相當之開揚啊，望晒成個九龍仔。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鍾意睇我影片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